呢個係 PSC 嘅 MP5 鋼煲 head。呢一個咧就係將會有得賣㗎，應該出邊。WGC 應該係代理啦。嘅新版本 MP5 鋼煲 head。咁啊，特別之處就個啤位都係有趌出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呢隻，究竟喺我哋舊版 MP5 嗰度用唔用到啊？點為之舊版呢？冇錯，就係睇我哋個槍身號碼4字頭嗰批。咁呢，而家就嘗試下，嗱係呢一隻。好啊，試下唱順度，係 OK 嘅。OK， 咁啊試下打兩格啦，開好啦。咁呢，順勢拆翻出嚟睇下，換咗佢之後，會唔會個飛機負重大咗，對個飛機有影響啦？依然都係直不甩，四四方方嘅。OK，拜拜。